大家好，我係飛廉。咁最近好 hit 嘅一個話題就係即係行動電源點樣可以攞上飛機啦，過唔過得關啦？可唔可以帶行李上飛機啦？定係要寄艙啦？之餘咧，咁又拍條片咧同大家分享。咁大家記得咧可以睇翻嗰條片啦，未睇可以睇翻嘅。咁至於今日咧就係話咧，我咁啱又要飛去做嘢啦，咁又收到咧 Safe 咧即係夠細咧，寄俾我2隻咧嘅尿袋俾我試下嘅喎。咁亦都係咧，咦？我睇完啲功能咧都幾啱我，咁同大家咧都係咁啦，分享下啊嘛。開條片之前嘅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 有乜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尿袋啦，傾下其他問題啦，上機嘢啦，所有嘢都可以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。咁先講翻呢2隻尿袋先啦。咁提提大家，片尾有個優惠碼嘅，咁如果有興趣咧，記得睇到最後啦。咁今次試咧有2隻嘅行電源俾我試啊，咁一隻就10000 mAh 支援 QI2 嘅無線充電啦，亦都係支援咧22.5火嘅 PD output 充電，咁亦都咧係個無線充電咧可以支援15火，咁亦都係咧即係佢有 MagSafe 嘅功能啦，咁就可以磁吸無線充電。咁另一隻咧就係大啲嘅電源嚟嘅，就20000 mAh 啦，咁佢電咧就係72 Wh 嘅，咁最高咧可以輸出165火嘅 output 啦，咁亦都見到有個 mon 啦，咁呢隻咧就係來自一條 Type C 嘅充電線嘅。同大家講下10000 mAh 嘅款先啦，本身咧佢係來自2條充電線啦，亦都後邊有個座咧俾大家即係動起佢嘅。咁呢個電源咧就比較薄啲，方便啲嘅，咁適合咧日常使用咧。如果大家普通叉手機嘅電話咧都係可以嘅。咁佢有個除咗個線之外咧，亦都有一個嘅充電口咧，可以即係插翻一個 Type C 嘅線入去充電啦。亦都咧即係你去到即係佢內接線啊嘛，你去到即係機場呢啲地方，你想叉電又想回翻氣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插翻落咧一啲 USB-C 嘅 port 位度插嘅。咁亦都側邊有個 mon 咧顯示佢而家嘅狀態啦，無論佢嘅電量啦，或者係 output 啦，同埋呢一邊咧都係支援邊充邊放功能嘅。就算咧佢插緊電嘅話咧，磁吸或者 USB 線咧都可以作一個 output 嘅，咁都幾方便嚇。同埋我幾中意佢跟咗一個嘅保護套啦，咁可以擺翻落去保護套度，咁變咗平時咧擺落啲袋仔度咧就唔驚咧，即係成日刮到花晒啦，好肉酸啦。有陣時用啲磁吸充咧都好驚佢成日都會跌嘅，咁今次咧都試下咧，我直接係吸落個機殼度啦。咁機殼咧我本身機殼係冇磁吸協助嘅環嘅，咁咧就算係冇嗰個環咧，我就咁隔住個殼咧，依然都係吸得好實淨。咁佢哋都話咧，即係個磁吸咧特別用強磁啦。咁如果充電咧，如果你唔中意咧，即係無線充電，咁覺得佢咧效率唔夠高咧，亦都係自己掹翻咧 Type C 嘅話咧，插翻落個機身度都可以充電嘅。咁2種方法都可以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咧佢本身咧嗰個後面個座咧就可以打直打橫企喺度。咁如果大家有時睇片啦，或者想動呢部機，亦都可以用翻佢。咁另外咧，即係佢呢隻電源咧，即係除咗就係插呢個電話之外，因為佢咧就係即係支援咧無線充電啊嘛。咁梗係咧，如果你有啲無線充電嘅耳筒啦，譬如我而家用緊 AirPods Pro 2啦，咁亦都可以擺上去上面咧做充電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佢因為有條線啊嘛，咁好似我呢個咧 AirPods Pro 咧，咁就係用 Lightning 線嘅。咁好彩咧，佢都有 Lightning 線啦，即係除咗磁吸，亦都可以插翻個線啊。咁幾有用，因為有時咧有啲舊嘅裝置都仲係用緊 Lightning 嘅話咧，咁而家佢有2條線 Type C 同 Lightning 咧，大家可以自己選擇邊一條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咧頭先講到咧有個大容量少少啦，就係呢一隻20000 mAh嘅一個流動充電器啦。咁佢本身咧就有個好大嘅 mon， 都幾深刻印象嘅，即係大家會睇到咧個 mon 咧都幾清晰啊，戶外咁都 OK 嘅。咁亦都係咧，一陣會同大家試下最高165火嘅輸出咧係點樣啦，因為佢可以咧一個 Type C 就係出100啦，另一個 Type C 咧就可以出65啦。咁亦都係咧充電咧又可以咧去到65火嘅 input 嘅。咁大家有需要充電咧就可以用翻 Type C 嚟充啦。咁亦都係啦，即係佢嘅機身設計咧，即係都係一個金屬外殼啦。咁但係最深刻印象就係個套啦，佢係包埋個套嘅，即係佢唔使額外咧即係去買個套啦，咁啊送埋俾你。而家係咁，另外咧就係一個 Type C 啦，一個 Type A 啦。咁另外咧機底最緊要，我最中意一樣嘢就係佢內置一條65cm 嘅充電線。咁呢條線咧就係唔使特別插㗎，就咁掹出嚟就用得嗰條65cm 嘅線嚟嘅，亦都支援100火嘅輸出啦。咁平時嚟講咧，基本上我又唔使帶多條線出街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
咁另外咧，即係佢始終佢個套咧都係佢專用啊嘛，咁所以咧你唔使嗌佢拆個套咧，亦都可以掹咗條線出嚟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個套咧唔知點解啊，即係就算掹咗條線咧，但係佢個 mon 咧係睇唔到嘅。裝咗個套咧就係睇到 mon， 咁就如果可以下一代個套可以改善咧，就最好啦。咁可以睇翻咧個 mon 上面嘅圖案。咁譬如咧，佢而家咧就係賣緊個賣點咧，就係有個 AI 嘅圖案啊。咁就係大家見到有貓啊嘛，即係夠細咧，佢就好多貓嘅口罩咧，相信大家都有見過啦。咁佢呢個咧都有貓嘅元素喺入邊嘅。咁就係咧，嗰個mon 咧會顯示翻咧，而家嗰個行動電源咧個狀態係點樣，亦都俾大家睇到咧，即係隻貓嘅狀態啦，同埋嗰個係啦，即係意思就係指一個行動電源嘅狀態嘅。咁亦都係啦 ，check 佢嗰個USB-C 嘅輸入咧，其實就準唔準確啦，因為佢有顯示到咧而家個狀態嘅。咁當然咧，即係我揾啲錶去度嘅時候咧，就絕對係準過啊！即係佢顯示準過咧，就一般平時咧買到嘅一啲 USB-C 內置嘅火數嚟顯示嘅，咁啊亦都係準確嘅。咁另外咧喺由60零%咧差到80零%之後咧，其實咧嗰個機身咧都冇明顯發熱啦。咁樣呢個咧都係咧我覺得幾好嘅一樣嘢嘅，因為有啲咧佢真係會差到好熱噶嘛。咁另外頭先講到啊，可以最高165火輸出啦。咁我而家試嘅就係一支100火嘅智雲燈啦，再加一支60火嘅智雲燈啦。咁等佢咧可以一邊咧用緊 PD100，另外一邊咧用緊 PD65，俾大家睇下嗰個嘅輸出嘅。咁其實咧喺今次即係攞咗去飛啦，亦都喺平時拍嘢去試過之下咧，其實咧我發覺大家最中意就係咧，即係如果大家唔係要好重型使用嘅，即係唔係要插燈啊，唔係插啲好大件嘢咧，咁我相信咧即係細隻呢隻咧會啱大啲，因為佢又可以插翻Type C 啦，又可以咧有 Lightning 啦。咁無論係即係冇你唔想插線，你就咁一個即係遲下咧後面機背咧，亦都係可以。咁變咗咧我啲朋友啦，咁都會中意借我呢一個去用嘅。咁因為咧有啲拍緊嘢嘅時候咧，大家都係㗎啦，即係一日又朝拍到黑啊嘛。咁有個即係咁嘅充電器咧，始終都係好啲。咁呢啲行動電源咁可以又有線又有無線充。咁我呢個咧就我相信係大多數咧，即係人咧普通人咧會揀呢一隻嘅。咁我覺得就大家咧，如果有興趣咧，都可以望下呢隻。咁至於咧，就話另外一隻呢隻咧，咁其實個容量當然大啲啦，輸出亦都係大啲啦。佢直頭大到咧係即係可以100幾火輸出。咁呢個係即係我覺得有用嘅，因為即係有少有165火咧，咁你有陣時可能你要插一啲燈光啦，甚至乎你即係冇咁複雜啦，你插個 notebook。再想叉手機，又想叉相機，咁呢一隻咧就夠力嘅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即係你用翻呢啲咧細隻呢啲咧，係未必夠力噶嘛。咁你叉電話得啦，你叉 notebook就即係冇辦法啦。即係始終佢個輸出冇咁大，咁你就要用翻一啲大粒啲嘅。咁但係唔係個個都想攞咁大粒出街，所以就係大家選擇嘅時候咧，留意翻自己嘅需求啦。咁我自己老實嘅日常生活咧，我都係攞呢粒嘅。咁但係如果我知道嗰一日會拍嘢啦，會成啦，咁我咧都會可能會袋多粒咧帶啲出去。咁同埋有一樣嘢咧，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，就係咧佢個 mon 咧，即係我覺得佢做一個貓嘅動畫咧，真係非常之好。即係我同人哋講話有咩特別啊？即係第一件事咧，就唔係講佢啲 spec 好搞笑，我哋講咧，即係佢有個貓嘅圖案咧，呢個係令到我哋即係啲貓奴嘅，即係我自己有養貓啦，我哋身邊嘅朋友都基本上有養貓啦，咁一睇到咧係會覺得好得意嘅。咁呢個樣嘢就係喺眾多咁多嘅行動電源啦，都叫出到mon啦。咁佢呢隻咧叫做有啲新意玩下咧，我覺得都係得意嘅。同埋咧呢條線真係救命，我真係覺得咧唔使帶線出街咧係非常方便。尤其是我咧，大多數嘢其實都 Type C 插，就算我電話好、相機好、做嘢嘅燈好，全部而家細件嗰啲都係用晒 Type C，可以對內置線咧係救到命嘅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我都幾睇重嘅。咁有啲人就會唔係好明白啦。咁但係我去到外國咧，我有陣時咧帶啲火又唔係太多，但好多係充啦。咁我其中嘅嘢好睇重啲電源咧有冇嘅話，就係一個邊充邊放嘅功能啊。就係佢同時咧可以叉緊電之餘咧，佢 USB 咧都可以繼續 output 嘅。咁呢個都幾緊要嘅。咁呢個咧大家都唔知有冇留意到啦。我覺得好深印象咧，
就係佢個保護套，其實個質感真係唔錯，因為我買過好老實嘅，我真係買過好多牌子嘅行動電源即係尿袋啦。咁因為我哋做嘢啦，好多時都唔係一定要靠 V-mount 啦、L 電啦，即係拍攝用嘅電池啦。簡單啲講，咁咧就可能會有陣時咧想輕便啲咧，即係話方便啲，有 USB 頭咧就用一啲即係呢啲咁嘅行動電源嘅。咁但係我哋好棘嘅位咧就係咧係啦，開工用走燥噶嘛，有陣時咧即係想即係自己落平時攞出去咧都靚仔啲，唔好花晒咧，都希望有個保護套嘅。咁有啲牌子咧有啲第三方幫佢出啦，咁但係咧都係要額錢買噶嘛，通常我都唔會買噶啦，咁啊由佢花咯，冇計。即係同之前講過就係啦，記唔記得咧？就係咧，如果啲字花咗咧就好大鑊啊，因為咧你睇唔到啲數值咧，佢會拒絕你拎上飛機嘅。咁所以咧有個保護套咧可以保護翻個尿袋，唔好花晒啦，唔好花咗字咧。其實咧都係有個好處嘅，而且就係話咧呢兩個保護套咧，我自己好中意嘅，即係呢一隻咧有磁吸呢個質感咧，即係細隻係啱我嘅。咁另外一隻咧，即係又有一個軌啦，俾大家扣一啲帶啦、繩啦，咁亦都係直接咧係，即係佢個套咧係唔使拆套咧，已經可以掹嗰佢畫條線出嚟咧。呢個係已經即係非常之方便啦，我覺得係。咁我覺得咧，即係最緊要咧，即係呢個行動電源咧係有內置到充電線啦，咁令到我即係唔使太擔心咧，唔記得帶線啦。亦都係啦，好似頭先話齋咧，可以去到一啲地方咧，如果可以俾你回氣嘅話，即刻可以插個 Type C 入去咧，又唔使拎條線出嚟啦，已經可以回到氣嘅嗰粒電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啊至於咧，其實頭先都提過啦，即係我哋之前一條片咧就講大家啲電咧，即係可唔可以上到飛機啦？咁其實咧兩隻咧都係可以上到飛機嘅。咁當然呢個係一個即係佢哋 IATA 嘅安全標準啦，咁有啲牌子就話自己係合乎個標準，咁有乜嘢咧？就係其實咧，就係個航空標準咧，即係佢哋話你只要咧唔超過99嘅 work hour 咧，就係可以咧冇限制咧咁帶上飛機啊！咁但係而家記得咧，同大家之前講過咧，就係除咗睇 work hour 之外咧，仲要睇一樣嘢嘅，就係咧你落嗰度上去唔可以擺行李架啦，要擺翻落嚟啦，亦都係上到飛機咧係唔好使用一啲嘅行動電源嘅。咁呢個咧就當然啦，因為越嚟越收緊個政策啦，咁大家咧記得留意翻咧，當時你飛之前咧留意翻相關航空公司嘅安排啦。咁尤其是咧，即係聽講咧，韓國嘅航空公司咧會特別嚴格添啊。咁但係因為呢兩支粒電池咧都唔係大嘅流動電源啦，咁所以咧喺個即係叫限制上邊咧會相對比較少啲嘅。咁如果大家對於呢兩粒電池咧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啊幾好嘅，因為佢哋而家既然咧幫大家即係介紹呢條片咧，咁幫佢哋拍條片咧，咁佢哋都俾翻呢啲優惠俾大家嘅。咁大家可以輸入呢個嘅優惠碼啦，去翻下面 description 嗰條 link 嗰度咧，撳入去，咁有一個咧優惠碼撳入去，咁然後咧就可以咧平啲買到呢兩隻電壓。如果大家對於咧啲電池咁啱又有需要啦，又睇緊有邊隻咧係啱自己咧，咁都可以留意下呢兩隻電池嘅。咁今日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我哋下一次咧再揾更加多新嘅產品同大家介紹下啦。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介紹新產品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